I used to watch the clock's hard hands walk the hours since you. 好，大家好啊！咁呢條片係呢個 channel 嘅一個 intro 嚟嘅。咁我希望好簡短咁同大家講下呢個 channel 最主要係做啲咩嘅咧？大家睇嘅片最主要係包括啲咩？咁首先咧，我係一個會 trade future contract 嘅一個 trader。咁我最主要 trade 嘅 product 咧就係依家見到嘅 Nasdaq futures 同埋 GC 亦即係 Gold 嘅 futures 呢兩種 contract 嘅啫。係啦，咁呢個 channel 咧最主要就係記錄我 as 一個 trader 去 trade 呢兩種 contract， 然後每一日做過嘅 trade 嘅一個 trading review 或者可以叫做一個 trading journal 啦。咁然後記錄翻我每日做過嘅 trade 啊，成個 trade plan 啊，然後可能一啲 miss out 咗 trade 啊，或者一啲我 hindsight 事後見到其實可以做，但係我當時冇做到嘅一個 trade 啊嘅一個 trading review， 以每日嘅一個形式去記錄翻我嗰日嘅 P&L 同埋一啲trade plan as 一個 review 咁啊，希望 for 我自己去做一個 record， 然後幫助我自己進步。同一時間，如果各位咁有機會可以見到呢個 channel 入邊嘅片咁啊，你哋可以 as 一個分享又好 as 一個 sharing 又好去睇，然後你哋可以有自己意見，可以大家交換各自嘅一啲 trading idea。咁繼續講翻頭先我講到我 trade 最主要係黃金即係 Gold future 同埋 Nasdaq 嘅 futures 啦。咁其實我自己咧就有個 trading preference 嘅，就係每一日24個小時入邊咧，由朝頭早去到晏晝去到夜晚臨美國 New York 開市之前咧，我都淨係會掂黃金 Gold futures， 然後去到美國嘅 New York market 盤中，我就會淨係掂 Nasdaq 嘅 futures。我一個分工咧係希望幾樣嘢，第一就係我唔想同一時間會望住兩種唔同嘅 product 啦，我想同一時間就係 focus 喺一種 product。第二就係 from 我自己嘅一個 trading experience 入邊咧，以我自己嘅方式啦，黃金嘅 futures 喺 New York market以外嘅時間咧係行得一啲比較 favor 我想見到嘅走勢，而 Nasdaq 嘅 futures 咧就啱啱調翻轉，佢要喺New York session 盤中先會行一啲比較我 favor 嘅走勢，咁所以我會有咁嘅分工。咁而至於我 trading 嘅 account 入邊咧，其實我而家就用緊一個 pot firm 嘅形式去做緊 trade 嘅。咁 pot firm 呢樣嘢近年來就已經好 hit 啦，我亦冇諗住喺度詳細去解釋咩 pot firm 或者入邊嗰啲規則啊成啊。咁大家其實只要上網打 pot firm，就咁揾到好多資料啦，係啦。咁我依家一開始就用緊 Tradify 呢個 pot firm 去做一個開始嘅account 啦。咁我而家有一個 Tradify 嘅 funded account 嘅，就會由2026年1月1號開始咧就 trade 一個 funded 嘅 account。咁就每一日去 record 我嘅 trade， 去見證住呢個 account 到最尾能唔能夠出金啊，或者如果爆咗嘅話，我就會再開另外一個 account 繼續去打落去啦。如果出到金，我就會再睇下將來會 expand 我 account，就再變更加多 account 啦。咁啊，希望大家可以一齊見證住我一個 funded 嘅 account 由2026年開始會點樣去行落去，會有啲咩變化咁樣。咁另外咧就講多少少就係關於我做嘅一啲 set up 或者我嘅 trading 啦。咁咧我自己做嘅 trade 咧，其實最主要用嘅一個方法，其實就近年大家都成日會聽嘅，就係類似 ICT 啊、Smart Money Concept 嗰啲。咁再包括少少自己，就我唔 exactly 係嗰類嘢，但係會再包括少少自己嘅一啲見解或者自己一啲東西入去係啦。咁但係我並唔係諗住喺呢一度去詳盡咁講我嘅 trading set up 或者我嘅trade 係點樣去做。咁因為反而我之後每一日嘅 review 片我都會講解翻我當日嗰個 trade plan 噶啦。然後咧我純粹係想同大家講就係，到時我嘅一啲片入邊咧，我可能會有啲 short term 嘅東西。咁嗰啲 terms 嘅嘢咧，其實好多時候都會係一啲 smart money concept 入邊嘅一啲short term 嘅嘢嚟嘅。咁所以大家如果唔明嘅話咧，可以自己上網 search ICT 去揾相關資料。咁但係我就應該唔會喺度做一個 video 去講解一啲東西，因為上網其實大把資源、大把 resource 講得比我更加清晰，講得比我更加好、更加準確去講解一啲 terms 嘅嘢。咁你見我嘅依家呢幅圖咧，望其實都冇啲咩 indicator， 即係純粹可能有一啲背景呢啲 background color 去 separate 唔同嘅時間，即係唔同嘅 time zone， 跟住可能呢啲線啊，呢啲線就係個別一啲 open price 諸如此類嘅啫。咁我唔會有太多indicator 啊，或者畫好多線啊喺我幅圖嗰度啊，我係純粹睇一啲簡單嘅 price action 嘅啫。係啦，咁最主要就係呢個 channel 大概嘅一個簡介就係咁啦。咁然後咧去到最尾就係想同大家講就係，因為呢個 channel 其實都最主要 for 我自己做一個 record。咁如果大家有機會見到我嘅片，就可以 as 一個sharing 啦，即係可以睇下我做嘅 trade，然後你亦可以俾一啲意見嘅。咁所以咧將來如果可能呢個 channel 多啲人睇或者多啲人 subscribe 嘅話，可能我會開一啲Discord 又好，即係 Twitter 又好 ，whatever， 或者你哋其實都可以就咁喺呢條片或者每一條片嘅底下留言嘅。咁純粹係 for 大家有啲咩想知咧，我就可能會再斟酌去
去拍一啲片同大家講。咁但係我並唔係諗住開咩 group 去做收費或者教學嘅，即係我冇呢個時間，亦冇呢個心神，冇呢個 intention 去做呢樣嘢，我唔會有任何嘅收費，因為純粹係一個 trading journal 嘅一個 channel 嚟嘅啫。不過大家如果有啲咩想知咧，可以喺下面留言，咁我就再睇有冇機會再拍到片同大家講。所以今日就同大家講到咁上下，咁希望大家可以花少少時間去睇我哋跟住落嚟嘅一啲 trading review 嘅片。